幾分鐘放2次咁樣就好。而家話俾阿長，個長發都話俾我聽，咁人啊，係啦。你知道。都真係細啦，因為咪細1年都唔細。幾樣嘢，一個打。嗰球都唔掂啊，都會掂，係啊。但係個手嚟嘅壓迫感都唔係，你同啲鬼你見到啲手踢你真係唔敢，你都唔敢推埋佢哋嘅咩？我哋都係交完就走，交完就走。佢係咪撞你啊？嗰個衝埋黑車咁。我哋明呢，但係呢啲要咁做。喂，點同一？你哋踢？喂，細路都係大鑊。係咯。佢踢幾多啊？佢唔咁多啊，再嚟啊！係啊，細個嗰啲咁㗎，細個要先有先。而家大個就真係淆底啊，就真係教受傷啦。細個你麻我推唔到。係啊，細個。好啦。請佢哋過嚟攞，請佢哋排你做。你個仔可能易啲，因為你一定係踢唔掂。同埋我哋加落嚟得啦。幫手，左手中間。有啊。以前一個波啫，一個波啫。開頭我哋細嗰時，幫佢啊，幫佢啊！大嗰時我哋又彈嘅。但係呢波係你知得唔得啊？即係起碼咁做，俾住啊，知嘛？你今日太熱過嚟啦。呢個真係唔得就坐低啊！呢條小心下，佢一轉波嚟嘅話，你就要即刻過啊！所以你哋咁睇一定要溫即係鬥場，你加錢係啊，頭先我同你講，你冇辦法嘅，咁但係你一定係你就呢位做得好啊，做得好啊，一定嚟攞波主動，頂住啊，隻主角，睇住睇住。OK 啊 OK 啊，唔怕 good 啦，再嚟啊 good 啦，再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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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唔該，轉
過去，第一腳要攞去嗰邊啊，紅之龍。E o jogo das meninas lá? Pô, não vi, eu vi só que tava tendo. Não tinha visto não. Cánh giành à, chỉ kiện đó nè. M冇搞好常，鄭宇正。打粒俾佢哋。係啊，五三先，攞去三個嘅，好難聽㗎。子健攞波，子健。大字做咩啊？知啦。咁嘢。Anthony 都係中意攞波。一個一隻 Anthony 落去斬啊！都有咩㗎？有打過啊？有射兩個。都有。鏡頭影到你啊！俾佢笑，你都唔問。翻落嚟，子健，安排你去。邊係路人？好嘢，加齊。子健啊，你完全唔記得到我哋會輸喎。走啊！對唔對到啊 ？OK 啊 ，good 啊！準備好企定啦，扭波仲企定喺後邊，睇你後邊啊！你做個中閘，你做咩走啊？都唔得啦，咩唔係啊嘛？而家望下後面，快啲停咯啦！呢個馬推嘅，放落個位度。走啊，攻！攻拉開！大場先嚟得啦，再嚟個，震係咪？再嚟個。都係喺線，呢個 Anthony。喂 Anthony。繼續啊，繼續啊，繼續啊，翻個波啊！好捱住先，繼續。子龍啊，翻個波。預備，好。慢慢跟住。
我手攞，我有手掌，好我哋係啦，好埋冷靜，嘅望嗰邊，人good，避開，走，嚟，另一邊，邊個快？good 啊 ，very good 啊，再嚟，唔該啦，方向啊嘛。攬住，嚟，你哋投人嚟啊！你過條康頭先做得好好啊！再幫啊！阿信嗌佢啊！子博 ，very good 啊，繼續啊！一條禁區頂。咁啲嘢啦，可以啊 ，Andy 上去就子健唔上啊。我拉一條，一齊喐向前。慢慢跑快兩步。準備啊！你好，過返嚟。係，真係幾好啲。喂，喐下，葉東。冷靜。阿信前啲，阿信。咪咪啊，走咗啦，你接住就得㗎啦。翻去啦已經。呢個跑多兩步俾我。
入去。大前個，換過，加速。入邊，請你攞波，請你開，叫你。前鋒，嗌你啦！一陣間未做翻藍色。藍仔嘅。哦，講住先。我啱一條啦要，攞個位度都得㗎。OK 嘅，OK 嘅，繼續。但係好似唔知7點幾8點賽吧？7點幾啊？7點幾啊？喂，死咗咁大缸，而家你係啊，當時時啊嘛。我7點幾嗰時8點。自殺嗰條樓啦，唔好阻住我哋啊！我應該係呢塊自殺。係啊，冇打東鐵㗎嘛，好多我哋咁做。喂，佢更急掣啊！佢喺度開度換啊！我真係對咁多人去大陸啊嘛，亞洲啊嘛。兩波2萬，估啦2萬。請你哋前面。見唔到喎。係咩？仲搞笑？唔好問啦。實相啦，嗰個咁鬼多人，實相數字啦，全部塞晒啊！咩先生佢就人哋講車係而家搭地鐵站，地鐵多係好。都塞啦，好塞啦。咩？跟住咧，我媽咪接唔到啊嘛，因為咧佢話咧，先生佢哋講車啊。咩唔得嘅？不過你平時電視嘅，你阿媽車你哋，自己搭。哇！我翻去試啦。心仔企好，心仔。好多。我見唔晒。我好一隊啊！畢業啊！咁大個啊！你要工人姐姐唔搞啊！30幾歲，咁係咪好早結婚？10幾歲結婚？咩34歲先32結婚，點話你嘅？點樣 graduation 啊？有錢 graduation。嗰時你唔知。你話佢睇，你得來。佢嗰次喺嗰度見你搭嗰啲狗肉雞腐化㗎。跟住咧，我媽咪翻唔到嚟，因為我有時帶啲人去翻蛋糕啊！或者不佢，多謝你，多謝你。我媽咪啊，我跟住媽咪幫我買咗啊！冇所謂啦。咪花生同埋花生。喂，我banana。喂，你食花生就交換咯。交換咯，如果係佢冇所謂。係男嘅意嘅。安仔，多謝阿母。食完我 banana，一啱開個口就呢隻 banana。你要呢頭。安仔，食完 banana 記得應間個球嘅阿先嚟。我哋佢唔會俾佢上去開局。唔係啊，我上次對阿仙奴實地咧好渣㗎。我睇 KFL 咧贏咗阿仙奴啊。係咩？借佢。有啲 BG 唔喺度，同埋嗰個 Justin 唔喺度啫。跟住多數 BG 係咪嗰個 BG 係99。加速啊！係啊，加速啊！唔係 Justin 同埋嗰個 Justin 喺度。Justin 講完，講完，好似嗰人。喺度睇機先，可以講俾你。
後面我上次記得咧，超成時嗰啲我記得咧，嗰度記得黃子龍見你嗰個咧，可能會輸唔到，而家第二次。爭遠啲，向前踢波。等落嚟啊！照舊咩啊？轉出嚟啊！唔好踢翻去嗰位啊！繼續啊，志升，做得好啊！幾次嚟啊？軍咧就 friend 係 couple 啊。Anthony，黐一黐咯。睇嚟啊！好嘅，打波。拉咗一點啊！都同學嚟㗎嘛。因為咁樣，跟住佢嗰個咩啊？佢就話波嘛。Anthony，翻嚟，Anthony，呢度，係啦。攞贏，收中間乜人，快啲！幫手啊，Anthony！我上次喺呢度學校隊寫咧，我一溫級寫咗幾個。半場呢度咯，喺呢度寫咯。今日隔離。收落去，你哋收落去。
安仔，你俾邊個啊？Emily嚟啊！Emily嚟啊！精華，俾條飛點度，藍色飛點。整喎，藍色飛點。有啦，要啦，有完呢度，開晒啦。哦，係啊，開 over， 用魚台開 over。有啲火花喎，哇！真係係喎，22號仔最中意咩啊？幾喎？太遠啦，嗰度有先。Emily跑兩步，快跟住。阿高雲今日冇張。冷靜，好埋去，好埋去。過咗嗰個我上次呢度死咯，我上次去左後衞，係人哋知道咗。放手啊！醫生，啱啦，來，跟住你，打落希兒。安仔，this is for me，多謝。睇住啦，邊個啊？買嚟喎。呢度咪？嗱。哦，呢度長沙灣嗰個先導個場係。係啊，跟住咧，我對佢哋啊嘛 ，TSC 啊嘛。TSC 係啊。我見到佢哋個好矛㗎嗰個，跟住咧佢咁樣一個係咁樣，一個係咁樣，一個係掹住我嘅。咁犀利。嗱，一齊睇，你依唔間咧，你會一定要咁樣，好似呢個紅色正衫。我知啊。一定要咁樣，一定要夾咯。
咁靚仔啊！你喂，咁樣啊嘛。喂，呢個我哋嘅 KC 杯。我哋咧開山頭都唔地。要幫我。哦，我見你見咗呢個山。保護下嘢。因為未識咁，佢未識玩。其實你可以學佢搞到。咁多嘢玩嘅你，嗰度做咩啊？有時又滑水。我就冇有。真係錄緊機㗎，真係都係大把拖到錄緊機㗎。喂，你谷俾佢睇下喂。好嘢，過嚟啦！知博，你企咪話知博。咪，可能要睇埋右邊啊，子健，你做保護啊，你係後少少㗎。俾我啦，俾我啦，我小心講。嚟啦！嗰時你上一次咪話人110蚊，太就啦！嗰個啊，跟住俾個球證點高嘅。叻仔！而家齊啊！快過翻嚟，我阻住架相。煩啊！你講阻住我。快啲啊，子健，太慢啦！快啲啊！子健啊，你唔加速幫手，佢咪好過咯，因為你唔嚟啊嘛，係嘛？唔係佢想扭啊。啊，志寶。今日起翻個位先，咁下一步啊，好快啊！嚟緊啦！喂，哎呀！都唔會翻金仔啊，禁區入邊嚟㗎咯。場都成百貴啊，你100幾蚊都得。好好個字。識得呢個朋友。啊，2-1喎。3比1啦，好呀！幾號準備啊？咁嘅都飛過，嗰個真係金球啊！嗰個球真係好靚，呢個啱啱攞上個位，有啲會傳球俾你嚟手嘅，嚟啦！有時啲特別多，你有一腳飛咗佢哋，難嗰啲你係飛㗎。我哋個路面都係嘅，難嗰啲嘢
係嘛？我知啦，全部男呢啲落一點乜食完啦，你到咗個地步。哦，係啊。咁啊，反應好快啊！係啊，賺咗你。哇，靚喎！其實佢係真係好批喎 ，OK 喎，識頂喎。Yes me, I'll jump over your Funny, I kill him. 你即刻飛翻。佢係咧快人嗰個減嘅，嗰個大猩猩減。佢走去禁區外就打手錘。未出啊！真係最大。其實過得咁遠，你吹過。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咩邊邊啊？你點噃？我哋啊，咁落去，咁樣就我哋啊。我哋啊，姐姐。有邊度咩站啊？日本站哦，係咪立高人？你都未係，我服同埋咧，日本就係咪嗰個抄？好似係咪明湖？唔係我塞㗎，哦，我打到。好似過到有個空位你咁樣。係咧，我都覺得因為可以買得細嗰個啊嘛。係，我當時話錢咧，錢得多咧會。阿濤。因為我唔食飯啊嘛。因為塞車塞到我真係噴錢你唔係我去遊戲班啊嘛，咁我媽唔接過，我起碼幼兒園8點半，中文9點，聽9點半，9點15分，起碼10點啦。但係我嗰度今日有個就係呢排你唔鋪啲滑水片嘅？啊，我都有幫落嚟。我都有。繼續，是但，繼續贏啊！繼續，好嘢！係一定要平。贏啊！自己再加速啊！另一邊都可以啊！唔係啊，我冇 fix 嘅，我可以放水啊。未入去已經想掉波。一定換人，咪咪出嚟啊！接，你幫我打右邊嗰隻中場。我嚟，見到我光。我哋嗰時去泰國嗰度。好就拉人。佢上。
網上啊，100%啊！即係你一手腳，有冇成咧？隻手咧唔識佢腳，我成日都話隻手踢波嘅，我隻手嘅隻心掹掹。係啊係啊，後生又唔到，唔知佢起陣。佢諗住跳嗰個。反正喺個頭上面講嘢，我打出條線，係咁係啊！爸爸送咗件係世界盃士丹嚟，嗰件鐵板紅龍世界盃意大利法國嗰個士丹做咗嗰件波衫，我爸爸我喺度着白色衫嗰件係士丹嚟。我以前冇咁正，因為冇波衫，冇人軍隊嚟嘅，其實埃台都後邊有專差。我有嘅。三人嘅，我咪意思係我哋我就中意點解？電話就支持就啊，中意攞拿到即係知道。我成日我得你一個交出行。我爸爸已經錯咗事啦。你咁多鋪 IT 踢實咗啦。喂，咩你多加條你唔做佬？我諗唔到你有咩有勁過你做佬喎。佢專心做龍門佬勁啲。但係冇啊，佢太多飯要鬧啊，又要咁啊係。有啲游水啫。謝下佢。係喎。我想埋啲啊！好勁㗎！好勁啊！好勁！好勁添啊！勁過下。我今日落西先。呢種波我識。踢球波係咩波啊？乒乓波我識。我要唔好識㗎。你乒乓波識喎，係喎。喂，可以用腳嚟，嗰隻乒乓波頭嗰隻係玩過。嗰隻係咩嚟㗎？嗰隻咧，我哋上一隻啟德嗰度咧有張台咧。我知啊，好似兩個掣喎。係啦。tennis 咁㗎嘛。係啦，係啦。咁嗰個運動。有一個要褪後啊！你講咩講嘢？Table football 咯。你講啲咩啊？Table tennis 嘅table football。你講啲咩定定㗎？唔係，你落去執水，你走一走啊！
佢睇人佢嘅，咁係啊，嗰咪嘅係啲football tennis 咯。係嘛？football tennis，咪 table football 啊，football tennis。咩嚟？我睇過佢。咁都 table football tennis 咯。攞隻手。係啦，乜嘢成年都知道我哋。係啊，嗌佢哋啊！使唔使換衫啊？換衫啊？喂，你要着。我攞仲有冇水啊？都冇啦。師兄，你支水仲有冇？仲有冇水 ？O K。使唔使加水？過嚟啦！係啦。係啦，係啦。咦，着翻件係咩？Boys。啊，仔。贏咗3-0，2-0。